究竟邊個係幼聯嘅車厘子姑娘呢？ Hello， 歡迎又嚟到娃娃走天下喎！哇，今日我哋走咗嚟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啊！因為呢度咧，你睇下，哇，真係一個咧兒童嘅天堂啊！咁咧，首先我要介紹下咧，我哋幼聯另外一個咧，我哋嘅董事喎，我哋嘅 Cherry 姐姐 ，Hello， 你好啊 Eva 姐姐。先都想問下你啦，你喺幼聯啦，其實服務咗幼聯幾耐啊？係今年咧已經係第5年㗎啦。哇，係啦，第5年。啲家長同小朋友咧，中意叫我做車厘子姑娘嘅。哦，原來你就係傳聞中嘅車厘子姑娘。好啦，咁你喺幼聯入邊咧，通常係做啲乜嘢㗎？我喺幼聯咧，其實做好多嘢嘅都。咁第一樣咧就係最初同阿 Sense 合作咧，就係做一個叫 SS Bars 嘅頭療。哦，係啦，頭療喎，哇！相信好多女士都好中意，我都好中意嘅。一陣可唔可以試下㗎？可以，當然可以。哇，好嘢！原來我今日係嚟享受嘅，姊妹們。好啦，仲有咧？係啦，咁當其時咧做咗 SS Bar 頭療咧，我哋係服務咧長者嘅，訓練咗有20個嘅義工啦，跟住佢哋學識點樣去做一個頭療，咁幫長者做，做完之後咧有80%嘅長者都話瞓得好啲，同埋咧開心咗好多喎。哇！真係我都好想試啊！咁除咗做頭療啦，咁你最主要係負責邊一 part 㗎？係呢問得好好啊！咁幼聯咧係awareness 身心靈同埋咧 SEN， 咁呢2個部分咧就都係我即係同幼聯合作嘅時候咧嚟到去成立嘅部門啦。咁Sense 咧其實 awareness 咧佢係一路發展咗好耐嘅。咁咧我哋遲下亦都會有 awareness 嘅 program 係Sense 所獨創嘅。咁而身心靈咧即係顧名思義啦，我哋咧就係點樣要關顧自己身體健康，亦都咧關顧我哋嘅情緒健康，咁同埋咧我哋思想又要正面啦，咁所以咧就係身心靈全人啦。咁我哋咧係唔單止咧就係身心靈，亦都係同大自然啦，係啦，咁就同啲動物啦、寵物啦，咁都係叫做全家愛共融、共感恩，就係幼聯咧曾經所做過嘅項目啦，亦都係我哋所關顧嘅。我知道咧，你呢度有好多法寶嘅。嗱，我咧就我好唔客氣嚟到咧，我都要周圍睇下。咁我見到咧，嗱呢度咧有個委任狀啊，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哦，係啊，呢個好好啊，就係講呢個。呢一個咧就叫做25+加油球計劃。咁就係去年7月份咧，咁政府咧就係已經係通過咗強制舉報虐待兒童條例。咁有25個專業界別咧都係需要舉報嘅。如果唔舉報嘅話咧，咁就係會違法㗎啦。咁我哋25+加即係25個專業界別咧都有1個嘅代表。咁我就係社工嘅代表啦。咁去年咧，我哋曾經已經係舉辦過即係座談會啦，同埋亦都係邀請咗咧有勞工及福利局嘅副局長啦，另外咧立法局嘅議員咧，佢哋係有份通過呢個法案嘅。咁我哋咧就係成立咯。咁所以當其時咧就有呢個委任狀啊。我又見到你台面咧已經咧有好多種卡啊。係啊。我好好奇啊。呢啲咧係可以情緒轉化卡。咁其實咧有啲大人佢童年唔開心，當佢長大咗之後咧，佢內心嗰個唔開心嘅小孩叫內在小孩。咁其實咧係長大咗之後咧，如果我哋冇去療愈佢，冇去化解佢嘅話咧，咁都影響都會一路唔開心，係啊，一路都會延續嘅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係有內心小孩嘅工作坊啦，同埋係一啲輔導啦，同埋咧係有啲卡嘅元素。咁透過咧唔同嘅卡啦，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嚟到去幫一個成人去點樣嚟到去成為嗱，因為我哋大人嘅時候，我哋可以係成為父母。咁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好想爹哋媽咪去愛錫我哋。咁我哋長大咗之後咧，我哋學成為一個小孩子嘅無條件嘅父母，去愛返自己嘅小孩喎，就好似咧，係啦，咁就好似咧，而家咧，車厘子姑娘抱住呢個小女孩咧，咁亦都可以咧，就係
意象地，我係擁抱翻我自己內在嘅小孩。細個嘅時候咧，佢咧就係、想食糖喎，咁但係咧冇得食喎，細老師有佢又冇喎，跟住唔開心。佢嘅唔開心咧，可能係屈咗喺裏邊。咁而咧我透過而家成人嘅我咧嚟到去愛護翻佢，嚟到呵護翻佢，呢個就係咧照顧內心小孩。係啦，我哋可以有卡啦，有啲遊戲啦，有啲小組啦，有啲對談啦等等嘅模式嚟到去做嘅。咁我相信咧 Cherry 姐姐咧都幫咗好多好多嘅小朋友啦。好啦，咁咧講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知道咧你喺幼聯啦，又做過好多嘢啦，咁又幫幼聯咧開展好多嘅唔同嘅服務啦。Cherry 咧就要走出去嘅，周圍去嘅。咁我哋咧就要邀請阿 Cherry 姐姐咧帶住我哋呢啲好朋友啦，呢啲卡片啦，要周圍去咯喎。咁周圍去咧就睇下可唔可以探訪下啲學校啦，可唔可以咧去唔同嘅地區，我哋可以落區嘅，亦都可以接觸啲唔同嘅小朋友啦，甚至係啲家庭入邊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其實如果你哋有需要，或者係咧你哋有一啲嘅諗法，亦都可以咧去 contact 我哋啦。係，咁我哋咧應該都有好多可以合作或者可以去交流嘅地方。娃娃快啲走啦，時間門要關㗎啦。咁快嘅？娃娃走天下，我哋下次見啦。